Hello，同大家介紹一下咧呢個特色嘅餐邊櫃啦。咁首先餐邊櫃嘅上方咧就做咗一啲不規則嘅置物架，咁就可以擺翻啲飾物啊，或者係家庭照咁樣啦。咁啊講翻餐邊櫃嘅呢個櫃體咧，咁啊可以擺翻咖啡機啊，或者係小朋友要用嘅奶粉機啊。咁啊呢個位置都係非常好用嘅。咁然後咧特別嘅就嚟啦，我哋呢度特登做咗一個變形嘅茶幾啦。咁咧就咁用又得啦，或者係咧打開嚟，最多係大概可以2至3個人一齊用咧，咁就都冇問題嘅。除咗茶几之外咧，喺呢個位置我哋仲做咗一個變形嘅餐台。同樣啦，你就咁用都冇問題。如果你招呼多啲朋友翻嚟咧，打開佢，然之後咧，我哋喺呢個位置打開咧，就仲有一啲嘅台板咧，可以加翻上去嘅，最多可以招呼到8個朋友上嚟一齊用㗎，一齊打邊爐咯。